星級媽媽岑麗香出席信和集團奧海城全新社區地標 OC Commons 開幕禮，親身體驗呢個達15000平方尺嘅5環遊樂園，大讚場內設施新穎又有特色。後方位置俾我哋傳媒朋友亦都係補多一張嘅。OK， 邀請我哋全場嘅朋友一齊準備開心熱鬧嘅倒數3聲。個感受係好想玩啊！見到後邊咁 colourful 咁多唔同嘢玩，同埋咁多 stimulating 嘅嘢玩啦，好想自己落手落腳去玩啊！咁我相信之後帶我小朋友嚟玩咧，佢哋一定會玩到唔想走。一定會啊！我而家見到咁分，同埋即係其實咧作為家長咧，我覺得唔係淨係帶佢去放電嘅，其實我好想佢哋玩多啲添啊！喺公園，因為咧佢哋例如爬嗰啲繩網繩定繩網啊，網繩繩網 one of those 啦，爬嗰啲繩網咧其實佢哋都會訓練好多 hand-eye coordination 啊，或者佢哋要即係安全地咁樣 navigate 一啲遊樂園嘅嘢咧，都會好 stimulating 佢個腦部嘅。咁所以 for 小朋友嘅 development 呢樣嘢，我覺得好重要，所以玩多啲係好嘅。有咩工作量希望越嚟越多啦，係咁樣自己做講公婆說話。係咯，希望其實唔止希望我自己越嚟越多，希望大家都生意興隆，越嚟越多工作做啊。Okay, thank you. Thank you.